嗱，而家我拆開俾大家睇下，咁佢咧要有，即係首先咧你要拆開佢嗰個外邊嗰個夾包裝紙啦，嚇，所以你佢寄過嚟咧係好靚嘅，即係唔會話污染到啊，好乾淨咯。咁我而家開始咧拆開俾大家睇下，咁都好實淨嘅。你睇下我拆嘅時候都拆好耐先睇到。咁啊，打開佢啦，打開佢，然後咧佢個盒咧打開嘅話咧，呢一個番梘咧佢都仲係有包裝嘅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咪好靚啊？一個玫瑰花，紫色嘅玫瑰花。咁呢個紫色玫瑰花咧就係薰衣草嘅，俾大家睇下薰衣草。咁佢裏邊咧仲有一個咧係起泡網嚟嘅，俾大家睇啊！咁呢個起泡網咧，你可以咧攞住佢，咁拆咗呢個包裝嗰個膠啦，然後咧就放入去。咁你用嘅時候咧，就放入去呢個起泡網度。咁跟住咧，就揾少少水啦，咁搓下去，搓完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好多泡出嚟嘅。咁或者下一條片咧，我就講俾大家聽咧點樣整起泡啦。咁呢個係好靚嘅一個牌子嚟嘅。如果中意嘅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咁佢仲有好多天然嘅牌子嘅，例如話呢種啦，茶樹油嘅啦，咁都係好清好靚嘅。咁亦都有一啲係雲南嘅茉莉精油啦。嗱，呢啲咧都係即係天然嘅，完全咧就唔會話敏感咯。即係用咗之後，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打俾我啦，我同你哋訂。多謝晒。